好多鯊魚都，基本上每至一個地方都係鯊魚嚟嘅。唔想走，我想繼續喺度潛水，唔想讀書。dinner。Jesus， 我啱啱去完 night dive 啦，然後之後我覺得真係好啲咯，係一落去嘅之前，其實我已經望到水面成班鯊魚啦，即係好多鯊魚。之後我落到去之後咧，就係全部都係即係好多魚啊，好多大嘅魚同埋有啲鯊魚啦。然之後我就喺度潛咗睇，其實能見度好低啦，所以其實我係即係睇到好少嘢啦。然後我就攞咗個電筒，咁喺度照，基本上每照一個地方都係鯊魚嚟嘅，其實好恐怖啦。因為我游下咧，有個珊瑚礁，咁就有條電纜啦，好靚咁攞條電纜啦，嗰條電纜好 Q 公自己喺度游。突然之間咧，就成條鯊魚撲埋去喎，然之後我嚇 Q 死咗，即係我就係捉住個 instructor，因為我真係好驚咯。但係 in general 都係 good 嘅，同埋仲有啲獅子魚。咁我哋夜潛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唯一嘅 source of light 就係嚟自嗰支電筒啦。咁我哋照啦，咁我哋去睇嘢咁樣嘅。但係有時我哋如果照一個，即係可能照一條魚照得太耐嘅話咧，其實係好容易會突然之間有條鯊魚就會唰一聲過嚟食咗佢嘅。咁然後我哋完咗呢一個夜潛之後啦，翻去 debriefing 啦，咁就有個同學問咗個 instructor 一條好有趣嘅問題啦。佢就問佢有冇試過可能特登去照一條魚，好似要引條鯊魚去食咗佢咁樣嘅。然後之後個 instructor 就答啦，就話唔會啦，因為佢覺得this is not our war 啦 ，I don't want to disrupt their war. We have done enough disrupting. 然後之後唔知點解呢一個答案係令我好有反思嘅，就好似感覺上呢，即係如果我想像我係嗰條魚啦，本身我可能夜晚一個本身應該漆黑嘅地方嚟嘅，我瞓下覺，突然之間呢就有個人照我啦，然後照下就突然之間有條鯊魚唰一聲過嚟食咗我，咁樣嘅話其實都幾恐怖啦。然後之後所以我就喺度諗，其實可能我哋都的確干預咗個本身即係我哋唔應該存在嘅地方，係啦，唔知點解搞到有少少 ethical。好。Bye。我覺得呢個 dive trip 最辛苦嘅地方，你每日都要5點半就起身，因為我哋第一個 dive 我哋啱啱潛完第一個 morning dive 啦，咁係真係好靚咯，個 level 係即係雖然咧5點半起身係要好辛苦嘅時間，但係即係好似6點半就已經潛咗落去啦。但係真係好靚，因為今日我想 keep diving 啦，咁即係要想潛多過18米啦，但係個 limit 係少過30米嘅一個潛啦。一開始我係覺得係好 confused，因為佢啲手勢我突然間唔記得晒，即係原來咁樣就係睇 no decompression limit 係咯。然後我突然間唔記得咗個船嘅手勢係條帶兜住咯，所以好多 confused 嘅位咯。但係好靚啊！然後咧，
一條咧，就係我哋佢叫咗我哋揾啦，又揾唔到啦，但係原來發現係假嘅，係唔喺張紙度，但係佢咧就係呢個，就叫 sweet lips 嗱，係啦，嗰隻大條嘅。然後咧仲有啲咩咧？然之後又有下見到個八爪魚，八爪魚咧，我本身見唔到嗰條八爪魚咯，影緊，我見唔到個八，我依家係我本身見唔到嗰條八爪魚，真係知我都唔知佢叫乜嘢，佢點會射咗佢就我唔知佢叫乜嘢，就望咗好耐就到位嘅八爪魚，八爪魚就係咁樣。muttering 呢個係啦，仲有鯊魚有烏龜，我其實唔係好記得係烏龜係咁樣，我唔係好激過頭點做嘅，水底你唔知嗰條係咩嘅，即係你睇幾歲先知道。係啦，咁佢就會認實係個指住，因為我哋望都唔知做，我都叫話八爪魚咁，唔知係咩。我哋啱啱喺上面望咯，我哋啱啱你喺下面啊。算啦，冇嘢啦，冇嘢啦。OK， 你未隨便就 OK， 你隨便就 OK。成個 trip 最恐怖嘅位就係個頭髮，我用九牛二虎之力笨咗呢條辮。Hi， 我而家今日就係 day 2啦，咁就係最後一晚喺架船上邊啦。但係今日就完咗我嘅 advanced course 啦，咁我感覺到真係時間過得好快，我有啲唔想走，我想繼續喺度潛水，唔想讀書。Oh my god！ 我會掛住呢度。This is the video. Yeah.